大家好啊！中原地產海之戀分享嘅高爾張小姐，今日為大家介紹海之戀嘅3房1套連住密室嘅單位，而家即刻帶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單位裏面啊，呢個呢係海之戀嘅3房單位，3房1套連住密室，咁就有少少玄關位啦。左手邊呢就係廚房啦 ，L 字台。都係非常之闊落，設備齊全。咁呢度係儲物室啦，有窗嘅。咁對面係共用嘅浴室啦，配置浴缸，方正實用嘅大廳。非常之闊落，咁客飯廳中間呢就有個睡房啦。呢邊望返出去呢係正南嘅海景，都望到公園同埋屋苑嘅會所啦。房間都係採光度十足，方方正正，闊落嘅大廳非常之實用，仲有個露台，間中可以坐喺度望下呢個優美嘅汀九橋美景，嘆下茶或者咖啡，3、5知己喺度傾下偈。第二間睡房都係望返正南嘅海景，呢個單位呢3間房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都係非常之闊落，呢邊望返西邊嘅汀九橋美景同埋來源景，咁呢邊可以擺衣櫃啦，King size 嘅床都可以擺得落，仲可以3邊落床嘅。主人房嘅浴室都係配置浴缸嘅。如果對單位有興趣嘅，歡迎同我 call 2，預約及查詢詳情㗎。